慈愛天父，我哋面對選擇總係搖擺，於是亦都常陷入紛亂思緒。我哋深知自己嘅智慧狹隘，摸索時憑己意屢次走偏方向。求你挪去我哋心入面慌亂，讓我哋放下對自我判斷嘅執着，全然信靠你嘅引領。求你喺我哋猶豫迷惘嘅時候，照亮前行嘅腳步。願我哋嘅每個決定都合乎你嘅心意，每段路程都有你嘅同在，教我哋學會順服，唔憑眼見定奪，